大哥早晨，係早晨。大佬咁早隻爹啊？隻爹係咪隻爹啊？你嘅隻爹啊，梗係涼茶。涼茶嚟啊！morning，喂點啊？你好。巡邏影片。我知啊。巡邏影片。喂，分話，係咪分話？有分話。分話。等我繞場一周翻嚟啊！繞場一周翻嚟。咦？呢位朋友點解咁熱啊？啲魚馬年啊嘛，哦，你睇下隻手幾靚燈，喺呢度未寫晒。佢等於領隊咁滯㗎。我諗住啊。咩㗎？早晨，出隊啦！早晨。第一頓上呢個釣魚翁，咁就落翻嚟都係接翻我哋嗰條釣魚翁郊遊徑。咁我哋 B 隊咧就行釣魚翁嘅郊遊徑，就落到去接翻大澳門嗰條車路嗰度。大澳門路嗰條車路咧，我哋今日就唔上田下山㗎啦。咁我哋會今日執山精頭啊！咁我哋大隊咧就會去呢個大廟先大休嘅。咁我哋落到去大澳門嗰條馬路邊嗰度有一個景好靚嘅。咁認為你唔想去大廟嘅，咁你哋就喺嗰度大休，嗰度都大休都 OK 嘅。大休後你行翻出去呢個清水灣嗰個巴士總站，咁就可以搭車走啦。今日我哋嘅行程就應該咧就，如果唔再落雨咧，嗰條路唔濕咧，應該唔辛苦㗎嚇。同埋而家釣魚翁咧，聽我已經好多年唔帶 A 隊上釣魚翁㗎啦，多數行郊遊徑嘅啫。先贏有啊，先睇到㗎嘛，你睇下贏到。哥話而家嗰度整咗一級都幾好行，不過大家都係要小心啊，始終都係嗰句嚇，最安全第一，最緊要自己量力啦嚇。咁咧就飲茶，我哋到時先會通知啊！嗱，中意平台嗰度得，中意跟阿英去另外一間嗰度又得。另外一間係啦，另起爐灶啊嘛。今日飲茶都好多嘅。哎，我冇講啊，我冇講啊。嗱，咁啊好啦，唱埋起步歌就起步啦嚇！1、2、3，大步上山，不怕路長，我有理想心開朗。大步上山，不怕路長，路像神丁成為狀，志氣高昂，旗幟飄揚，共隊友氣闖更堅強。你好，早晨，身體健康啊！好犀利啊！你啊師傅犀利，你啊犀利，你都係師傅嚟㗎啦。揾到佢係咪啊？揾齊佢係咪啊？
燒啦，今日咁齊2台啦，係嘛？一燒幾場啊？冇啊！喂，靚仔，走啦！飲早茶係咪啊？係咯，睇你都係啊！上早咗啦，嗰啲行咗啦。輸少啲睬佢。總司令未嚟啊，大佬！呢度一台啦，呢度一台啦已經。今日繼續行啊，好力啊！飛機準備起飛，正唔正啊？奧內奧啊！哇！咁仔就揸兩部咁嘅。你係乜嘢？